你呢睇呢度，我哋贏硬呢度，而家嘟嘟搬動買邊邊，識買就買呢邊，知唔知？前面先話驚俾人絕殺，依家我要絕殺你啊！冠軍，我哋有廣告啦，按月簽噶。鮑魚啦。係啊，我哋嘅廣告商鮑魚啊。列隊啊，禮貌上，我哋今晚開場就迎賓先，表示 respect。呢度嘅助攻，菲蘭迪斯嘅一包。得唔得？彭馬，靠你彭馬，表演有冇？哎呀！咁你唔入？空門你唔入？越位，越位。究竟係對方嘅烏龍，應該對方嘅烏龍吧？總之就係睇下先。佢係隊長嘅反射球啊！烏龍，多謝晒利物浦。56分鐘贏2個波，唔係好令人安心。最好咧就攞夠3個波。哎呀，呢度速度冇越位啊！把力抽出，太可惜！嗰啱先嗰波呢度入咗就好靚仔。哇！避呢一個越位，哇！利物浦真係咧絕啊！真係抵你攞冠軍。冠軍咪一樣輸俾你啫。係喎，如果跟隨我車贏咗冠軍，咁我車咪冠軍咯。呢個邏輯冇錯，的而且確係咁。哎呀，彭馬呢個突破唔錯如果入咗就真係諗白上身咯。Oh no！ 補翻佢啱先上半場嗰個烏龍。冇俾人絕殺，我唔想俾人絕殺。仲有30秒，好緊張。Casado， we need 彭馬點球，彭馬豬豬，千祈唔好同我射殺。前面先話驚俾人絕殺，依家我要絕殺你啊！冠軍，唔好咁囂張，等彭馬入咗先。Come on， 彭馬豬，好啦，我唔敢睇。Yes， 唔好意思啊。今晚冇白夜。今晚冇白夜，今期影片就到呢度啦，好開心，拜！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OK，拜！突然間咁樣睇呢件波衫，有胸前廣告都唔係好難睇啫，話我要唔要自己印翻個胸前廣告咧？就印我個 channel 個名，好唔好啊？印我 channel 個名放喺一件波衫上面，就我贊咗。有得諗。